各位朋友仔，你好！又輪到講2026年嘅赤馬之年。赤馬之年就係紅陽之劫。咁大家咧騎上幫鐵馬，騎上嗰個咩馬？係赤兔之馬。赤兔馬係咩嚟㗎？就係關二哥嗰隻赤兔之馬。赤兔之馬咧就巴閉啦，周圍去闖嘅、打仗嘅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就對隻牛仔有冇利咧？有嘅，因為牛仔咧佢嚟得個龍德紫微就國印。龍德紫微嘅國印咧係 very good 嘅。我哋首先唔講住先，我哋講個凶星先。凶星就麻煩啦，有暴敗，有天厄，有劫殺，有歲破。咁呢幾個星你已經攞晒命啦，係咪啊？暴敗就好多時自己惹出嚟嘅個禍，得唔得？暴敗自己惹出嚟嘅鋒芒嗰度，最好仲唔好咁鋒芒。做乜嘢咧？叫佢低調啲，咁咪俾你 good 咯，得唔得？如果你要暴敗嘅話，就自己攞嚟用，我幫唔到你。反而你中咗橫財，就話俾人聽，咁人問你借錢咯。你唔借，咁咪真係天呃啦，得唔得？俾人呃你噶啦，得唔得？或者俾人鬧你啦，話你唔夠義氣噶啦嘛，係咪咁話先？所以好多時咧，暴敗咧加天厄咧，就係你自己去諗定你自己點樣做嘢。係嘅，今年咧你嘅害太歲，俾人害到雞毛鴨血，點解啊？就係個暴敗咯，就係個天厄咯。明明個天好天嘅，突然間落場雨咯，就係話你口舌是非太重咯。所以好多時喺牛仔今年咧就盡量低調啲，咁就 OK 噶啦，得唔得？仲有一個歲煞，歲煞咧等於全年嗰個運氣都會差噶。點解？犯太歲嘛，犯太歲就犯太歲，太歲當頭作無災必有禍，得人拜下太歲，或者攝下太歲，或者化解太歲，係嘛？好簡單噶咋。因為你好簡單，你個歲煞咧喺度咧，你已經攞晒命，每個月都有機會破財啦，惹是生非啦，惹個五鬼口舌捲舌自己入命啊？點解啊？牛其實你個人咧就唔會多嘢講嘅，係嘅，牛嘅人咧比較靜啲嘅，就冇咁多花款嘅，冇咁多風姿綽約嘅，係咪先？冇咁多蝴蝶飛舞嘅。牛年嘅人咧，不過牛仔牛女咧都好低調。但低調得嚟咧，你要衝噶嘛？點解啊？你有龍德紫微喎，手執國印喎。龍德紫微咧，紫微咧代表男女，龍德就個貴氣，